大家好，我係你嘅輔導心理學家 Dr. 梁，歡迎嚟到維心故事系列《狐狸一家移民記》嘅第二集。上一集我哋睇到狐狸先生去到新嘅動物王國，開始重新嘅適應。佢開頭好雀躍，但係亦都開始懷疑係咪做錯決定呢？直至到佢哋遇到佢哋新鄰居松鼠先生一家，開始覺得響新嘅國度裏邊都唔係咁孤單啫。我哋今集要睇下佢哋面對緊啲乜嘢嘅問題同挑戰。響食緊早餐嘅時候，狐狸太太好溫柔嘅問狐狸小姐：今日學校係咪有活動啊？狐狸小姐耷低頭，佢話：今日要做小組報告咯，但係我唔係好想講啊。啲同學都聽唔明我講嘅嘢，仲會笑我添。而狐狸先生就話啦：爸爸今日都要參加公司嘅例會，但係我已經準備好啦，就算講錯都冇所謂。最緊要嘅就係我會開口講咯。狐狸先生心裏邊諗，語言嘅落差就好似一棟睇唔到嘅牆，佢擋住我哋同世界之間嘅聯繫。要跨過呢埲牆，要嘅並唔係一句好完美嘅句子，而係勇氣。鏡頭一轉就去到課室裏邊啦，同學喺度傾緊偈，老師亦都準備緊。跟住老師話啦：狐狸小姐，輪到你做報告咯喎。狐狸小姐有啲緊張，佢揸住佢嗰張嘅報告紙，就開始企起身講啦。大家好，我要分享嘅係狐狸小姐喺呢個時候心裏邊諗緊，佢哋喺度係咪笑緊我呢？我係咪講錯咗嘢呢？我可唔可以唔講啊？我可唔可以走啊？就喺呢個時候，一個適切嘅鼓勵就出現啦。松鼠仔佢就話啦：加油啊！我啱啱嚟嘅時候呢，講得仲更加亂啊！你得嘅，俾心機。狐狸小姐聽到佢咁講，開始重新振作。佢笑笑口，抬起頭，就話啦：我想再試一次。佢重新開始，用好簡單嘅語言，一步一步嘅將佢嘅報告講完。佢一路講嘅時候，同學都好用心嘅聽。聽完之後，仲拍手讚佢講得好添。跟住鏡頭一轉，又去到狐狸先生佢做嘢嘅倉庫裏邊，同事傾緊偈。狐狸先生就同自己講：今日我要主動講一次嘢，就一次啫，點都好，唔好理結果，就係講一次。咁響開會嘅時候，貓頭鷹主管講完嘢之後，大家都靜咗落嚟。而狐狸先生喺呢個時候就舉手啦，佢話：我想講呢個流程，或者如果可以咁樣改下，咁應該會快啲嘅。當狐狸先生講嘅時候，其他同事都冇出聲，靜靜地聽，亦都係望住佢。而當中一位紅同事一路聽，亦都一路點頭。咁跟住狐狸先生講完之後，紅同事就話啦：嘿，你講得好有道理噃，我哋不如就試下啦。狐狸先生聽到佢咁講，都鬆咗一口氣。然之後佢個心就諗啦：第一次開口講嘢，
好似都唔係真係咁恐怖啫，反而講出口之後，仲好似自在咗好多添。跟住到夜晚，狐狸先生一家人坐喺梳化上邊一齊飲緊佢哋嘅茶。狐狸小姐就話啦：今日我做完我個報告，老師仲話我有進步啊！狐狸太太聽到嘅時候，佢好開心，佢話太好啦，媽媽都為你感到驕傲啊！而狐狸先生亦都話：我都嘗試發表咗意見，同事竟然聽得明我講乜嘢，仲接納咗我嘅提議添。狐狸小姐就話啦：原來只要願意開口，就已經成功咗一半啦。喺呢個時候，狐狸先生就諗，其實語言唔係我哋好完美咁表達自己，反而係用嚟同其他人聯繫嘅。我哋唔再只係學一個新嘅語言，而係學點樣相信自己。喺呢一集裏邊，我哋睇到其實成長嘅過程唔係要完美，要冇錯，而係我哋願意喺錯裏邊繼續行落去。而勇氣唔係話我哋大聲講就等於有勇氣，反而係當我哋驚嘅時候，仲願意去嘗試，呢個先至係勇氣。其實我哋每一次開口，都係我哋同呢個世界伸出咗我哋嘅手，去同呢個世界聯繫。或者我哋講嘅嘢唔係好流利，但係我哋嘅真誠，我哋嘅勇氣，本身就係一種嘅語言。心理學家柯德勒話：鼓勵係一切改變嘅開始。而正向心理學亦都講到，只要相信能力係可以透過努力提升嘅，我哋嘅成長就會發生。好啦，呢一集我哋又見到狐狸先生、狐狸小姐佢點克服咗呢個語言嘅障礙，開始揾到自己嘅勇氣。佢哋總算係踏出咗響新嘅動物王國嘅第一步。但係真正嘅挑戰呢，可以話啱啱嘅開始。我哋下一集將會再揭開佢哋喺新生活裏邊其他嘅序幕，面對其他嘅挑戰。我哋再睇下佢哋點樣喺大家嘅支持之下，一步一步嘅揾到向新王國嘅希望，點樣喺呢個新嘅土地上邊揾到溫暖同埋機會。我哋下一集見。我係你嘅輔導心理學家多多亮。